仲有位喎，呢度。好嘈嘅。哎呀，Picture together. Thank you. Yeah, thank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 Yeah, so have a nice good day. OK Yeah, please take a map. OK，翻落嚟啦。唔好，悠閒的一天。我哋睇下我哋會唔會見到富士山啦。好啊，我哋已經嚟到第3日啦，我哋起身2日都見唔到富士山，嚟到呢度係咪都會見唔到富士山呢？係，好我哋準備即管睇下。我哋準備開山。我哋今日嚟到樹街爾 walk， 可以影下後面嗰個。Mishima 樹街爾 walk。嗰個呢個 Mishima Skywalk Challenge。 OK，let's go。哦，咁佢唔係透明橋都 OK 嘅，但係佢係有啲鐵板咯。好啊，應該會透咯。我行先啦，我向後行，影你啊。咁佢都唔係好高嘅。Well，都還好接受啦。你行先啦，再埋。佢唔係啲話好高。你好似完全唔驚喎。佢未去到好高咯。你呢個係特登製造出嚟俾觀眾娛樂下㗎。喂，有搖嗰條橋？冇啊，有搖咩？有，一定有搖啊！你 feel 唔到？咦係喎，有搖喎。係喎，你咁係歧視人哋。佢真係一行到搖喎，跟住走去上咗岸先。好情，搖得好勁喎呢條。差唔多。上岸啦，你可以行。其實應該都未必關佢嗰陣時嘅。應該有人行就搖咯。係啊，呢度每個人嘅重量都有翻咁上下，一個人影響唔到好多。睇下山，嗰度係富士山。富士山啊！富士山啊！可惜我哋今日未到。佢冇我想象中真係咁高，佢反而仲矮過海洋公園嗰啲纜車嗰個。哦。同埋海洋公園會驚啲，因為有個海洋。好，俾觀眾睇下幾高先。觀眾係得你。係觀眾都有自己個 sorry。佢唔係好高嘅。都唔係好高。佢係矮過海洋公園纜車嗰個水平，同埋海洋公園嗰個咧係喺個海邊咧，你會覺得碌咗落去個波跌咗落去之後就跌落海。就死啦！呢度就唔會咯。你最多係成個人條橋冧嗰時，你就會飛起。其實真係望到下邊，俾大家睇下啲窿先。個後邊啲咩有？超貴雪糕。呢個一定係超貴嘅雪糕。一個唔知咩嚟。唔知喎。生存好快啫。貓貓。呢啲就係嗰啲各樣機動遊戲。越野車、越野單車、越野步行車、飛索，2000 yen。OK。你可以翻轉頭。
咩嚟㗎？恐龍啱晒陳總，都搞笑。買咯，買隻俾陳總，送俾佢個侄女咯。Sky Garden，呢度好多房。哇！全部都係花喎。馬仔，yes，係啊，呢度啲花好靚，可以影張相。影唔到咩啊？影咗啦。好似係 so call 最高級別嘅神社嚟喎，呢個係啊，最高級別嘅神社之一啦，應該話。有冇人包？代好粗喎條麻繩，條麻繩粗又代表佢級數啊？我唔知，我估嘅。啲和房草溝。哇，好靚喎！唔識咩字喎？哇，咁靚嘅！要掟錢喎！OK。係㗎。今日我哋呢個係唔知咩縣市嘅咩鰻魚，好啦，食嘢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嚇？喺嗰度見到條豬。見到飛人條豬，咩飛嘅一條豬？我見到呢個人咯，有條飛嘅條豬係咪？有條細豬，飛人加條豬。有條細豬黎明，我仲有見到
飛躍同黎明啊！你可以介紹喺度啦，呢度就有一個好無聊嘅副設施啦，一句講。乜都冇㗎，一個火車站咯，係。火車站隔離又得，乜都冇咯，又冇餐廳。啲嘢散，幾蕭條，我哋可以拍啲幾蕭條，唱衰日本嗰啲。我哋幾想睇你睇下，一個人都冇㗎。係啊，唱衰日本。我哋盡情唱衰日本。一個人都冇㗎。鋪頭全部都唔開，跟住就喺度做啲原因。因為日本經濟好差，啲人都唔出嚟消費咯，有錢都唔出嚟買嘢。買樓啦，又冇錢去就興去有經濟啦。哇！我噏揼嚟得真係。係啊，喺火車站間住都咁樣嘅，為咗喺多學生嚟到。求介紹，今日去邊度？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嚟呢個靜岡縣嘅富士世界遺產博物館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咗，我哋去過馬路先啦。完全冇事可介紹嘅啦。而家係綠燈，我哋快啲過馬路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完啦，可以走啦。邊個咁快？咁點用啊？係啦。咁呢度點樣啊？影啲咩？呢個咪就係嗰個超強寮居咯。OK，好，跟住呢個就係嗰個博物館啦。我哋就會進入呢個倒立嘅富士山。哇！完全冇人嘅喎，呢個博物館。我極度懷疑呢個博物館係一個使一錢嘅博物館。係咪 off 咗？係完全冇人參觀啦，冇人啦。但係呢度咧應該係有水喎，咁我哋倒影先下。 OK，冇咗啦已經。點解冇？今日係星期3，係休館啦，你唔使再 check 啦。3、4、5都休息喎，得6日一開嘅啫。OK，好多謝。好唔開心，所以就有玩場。完全係肆無忌憚喺度玩場。到裡面個博物館所有地街度玩場。係好唔開心。嗱，我教大家洗手。首先咧，得第一學啦，跟住洗左手，跟住咧就得第二學洗右手，跟住咧就再得第三學，跟住就飲。我做得好好噃。係啦，跟住就再洗多次左手，咁就完成啦。好，俾翻個手機你。好啦。好，跟住我教大家洗手。準備1、2、3，洗完。嗰條都係粗。頭先睇 history 啦，我已經讀咗落部機度啦。呢個係1300間全國嘅淺間神社嘅總本宮，即係總店啦，但係冇人嘅喎。係。對啊。 500喎，10幣係會回翻贈俾你㗎，咁大家就會慳翻幾蚊雞。唔該，幫我 key 翻 shopping。有白雪雪嘅日本人。因為好黑。唔知你影到佢咧？你影到好多日本仔。我影日本仔，我唔係影印度人仔。激，係啦，依家唔使啊，你錯。應該有人唔見嘢啊！你睇下要報警啦，係咪有咩糾紛啊？哦，我知啦，成個富士宮嘅人口已經全部 gather 晒喺呢度啦。都幾大喎，入咗去裏邊。OK， 我哋落去啦。好。請注意腳下安全。使用嬰兒車或者。
同我講啲紅書，係啊，好煩。可能佢覺得你買書就會識飲，但我唔識攞包買。其實又唔係唔識嘅，我唔識你講嗰啲人。全部都係對方嘅。抽到啲咩？米奇、Vicky、米妮咁慘，又收埋喺個袋度。Bobo，你快啲講下你嘅抽到米妮嘅感想先。OK， 我哋又可以真正了解滔滔嘅真實一面。滔滔而家喋喋不休想抽多次，跟住係另一個八婆。加埋呢個唔抽到，今個 trip 唔買嘢。今個trip唔買。好緊張，佢將會抽到另一個八婆。米奇雪人。應該係美奇。嗱呢啲咧又係唔開嗰啲咧，就即係唔中意。呢個係柚木站。呢個成個月台咧得我哋2個人嘅啫。咁呢個站咧有咩特別咧？點解我哋會嚟到呢個站咧？咁就要問下滔滔，點解我哋會嚟呢個咁特別嘅站嘅咧？因為有人同我傾偈落錯車咯。佢而家賴我，其實唔關事㗎。其實係我哋見到呢個站好特別，咁啊所以落車望下咯。咁我哋都係犧牲20分鐘啫。呢個周邊靚唔靚？睇下周邊靚唔靚先。周邊好靚喎，黑蚊蚊一片。有車啦，有屋啦，有電線啦，咁咯。對面咧仲有摩天輪喎，睇下先。你見到個摩天輪嘅，好細粒。不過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落錯車。我真係第一次落錯車呀！咩第一次啊？你成日都賴我騷擾你。我平時唔會犯呢啲錯。傾偈啫嘛，傾偈都唔啱，下次好安靜咁樣坐車。